而跟住落嚟呢個點唱呢，就來自英國嘅佢啊，就係 Cindy。Cindy 佢話咧，佢聽緊開緊工，所以咧就有啲位覆唔到我。佢咧淨係好想聽呢一首歌曲。之餘咧，佢話咧呢個組合咧其中一個成員呢，4年前離開咗啦。咁當時咧佢都好傷心。咁希望咧呢位成員呢，喺另一個國度咧都可以愉快地生活嘅。咁而英國嘅 Cindy 咧雖然開緊工啦，咁但係都透過網上直播聽緊我哋節目㗎。咁啊希望呢，佢喜歡知情為佢播放嘅呢一首歌曲啊，歌名叫做 Winnie Blue。 唔知英國嗰邊呢，有冇落雨呢？定係同香港一樣都係雨點綿綿？但係如果係一樣嘅話，再播放呢首歌，個感覺會更加凄美。同埋好近香港。
有來自英國嘅 Cindy， 雖然咧開緊工，但係都透過網上嘅點播，揀選佢喜歡嘅呢首歌啊 ，Winnie Pooh Blue。希望咧播放或者聽呢首歌嘅時候咧，都會令佢啊或者其他聽眾朋友咧有唔同嘅感受，而呢種感受咧好獨特，亦都係成為我哋嘅今日嘅記印，同埋呢啲感受咧表達咗之後咧，咁就都希望令大家舒緩咗，然後再有力氣去生活同埋繼續每一日嘅嚇。好，咁啊多謝 Cindy 啦，哇，眨眼都9點3啦 ，OK，咁13分啊。